大家好啊！睇到我身後咧係屯馬站嘅總站啦，烏溪沙站。相信大家已經知道我今次咧係會推介一個咧屯馬上蓋嘅物業㗎啦。咁嚟緊咧8月份咧就會有幾個發展商嘅樓盤咧都係會有地鐵上蓋啊或者地鐵站附近啊嘅樓盤會開賣嘅。但係如果地點大家唔合適嘅話咧，咁以下落嚟咧呢一個樓盤銀湖天峰咧，相信應該大家會好有興趣睇㗎啦。因為咧，佢地鐵上蓋之餘咧，附近係會有商場啦、巴士站啊、小巴站啊，同埋最緊要係咩咧？呢個單位咧係會有海景嘅。我哋不如上去望下。一出閘咧，咁啊前面咧呢個位咧就已經係銀湖天峰噶啦。好啦，上到嚟個單位啦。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咧就690尺啦，間隔咧就係3房，有套房噶啦。咁入咗嚟廚房望一望先。廚房出面咧會有個露台㗎，咁方便晾嘢嘅。出面就望返泳池，同埋望到個海嘅。咁呢邊咧就係客廳啦，亦都係連接住個露台啦。一般咧4-5人家庭咧，其實呢個面積咧係足夠可以住到鬆動嘅。2間客房啦，最後就係主人套房啦。呢個就係套廁嚟啦。同埋有個衣櫃位嘅。好啦，大家睇完咁靚嘅單位咧，記得嚟搵我馬鞍山奇峰